各位音響技術嘅讀者，大家好。N-Track 最近出咗部旗艦級嘅地盒 Olympus 1010，咁我借咗翻嚟測試。咁喺未講我點樣玩法之前，咁或者講講我玩N-Track 地盒嘅歷史啊。咁喺2011年咧，佢出咗部 TELUS 地盒咧，我已經開始玩㗎啦。咁初玩一部就發覺後邊嗰個接駁端子就唔係好夠，得3粒接駁端子嘅啫。咁我就玩多一部，變咗雙地盒嚇，咁手拖手去玩嘅。咁一部咧就接呢個數碼器材，另外一部咧就接模擬器材。咁後來咧我就再借多2個翻嚟，咁手拖手玩雙地盒咧，咁玩咗2年到啦。咁佢出咗個 Silver TELUS，咁我跟住升級啦，亦都係一個接模擬，一個攝數碼嘅。咁嗰陣時嘅效果咧就係已經覺得非常之好㗎啦。咁但係咧，佢又出咗一部 Atlantic TELUS 咧，就比個 Silver TELUS 嘅喎。咁呢個 booster 增壓器咧，令到嗰個 Silver TELUS 嘅表現更加好。咁我亦都用埋，咁即係一個 booster 供2部 Silver TELUS 用，就係咁又再玩多2年啦。咁咧直到去2015年，佢出咗一部Olympus TELUS 嘅旗艦級地盒，咁我就跟手就 upgrade 埋啦。咁發覺嚟講咧，一部已經可以等於2部 Silver TELUS 㗎啦。咁但係嗰個 Atlantic TELUS 咧，我如果接埋落個 Olympus 咧，都仍然聽得到有更好嘅效果。咁結果咧，我就係用一部 Olympus TELUS 再加一部 Atlantic TELUS 咁一路玩啦。咁現時嚟講咧，佢出咗呢部 Olympus 1010咧，咁我想就睇睇佢有咩改良，有咩改善嘅音質，會比近時嗰部好幾多咧？等陣咧，我就再同大家分享下 N-Track Olympus 1010咧，佢內裏邊咧其實就由10台呢個 Olympus 10T 組成嘅，10台咧都係獨立嘅 10T 喺度，仲加上一個 Keyless 嘅電源潔淨器嘅套裝咧，就係 Olympus 1010啦，加4條 Apollo Infinity 嘅1.5米嘅地線，同埋4條嘅針把。佢有10個獨立嘅 binding post， 如果你用唔盡咧，其實你可以將佢串連埋，串連咗之後咧，可以增強嗰個效能啦。咁今次測試嗰陣時咧，代理送埋最新嘅 Pit 4螺絲帽嚟。咁呢個 Pit 4螺絲帽咧，比佢之前一隻 Everest 咧就多咗一種金屬物料嘅。咁其實入邊咧有5種金屬物料混合而成嘅。咁另外一個咧腳墊咧就係 Magma Slim Tungsten。咁呢個嚟講可以成嗰啲器材嘅，咁但係今次攞嚟咧就擺落去個地盒度，擺出嚟咧我就係一前兩後咁樣試一試，咁發覺呢個腳墊咧都有明顯嘅效果。咁我哋遲啲再聽聽佢個效果點樣啦。玩地盒咧就接訊源咧係最有效嘅。咁我呢部Esoteric 嘅K01 XS 咧，咁因為入邊咧就有劃分3塊線路板嘅，咁我嚟講我就會分開3條插，左右聲道嘅模擬線路板啦，同埋呢個數碼嘅 output。而家插呢個咧左聲道嘅平衡模擬輸出，跟住右聲道嘅平衡模擬輸出。最後呢個咧就係數碼同軸輸出。前級咧我就會插輸入端，咁左右聲道都插埋嘅。喺後級咧就接呢個喇叭嘅負極輸出端子，跟住咧就接呢個唱放。地線咧就係代理特別訂翻嚟嘅，呢條係 banana 嘅焦插嚟嘅。咁呢個咧就接落呢個接地位度嘅啫，好簡單，就咁插落去。Verity 呢個 Passive Ovation 咧，佢就分上下2個聲箱嘅。咁咧我就接上邊嗰個monitor，hook 咧就擺咗入邊先，然後先至再擺個叉喺出邊壓住佢。咁嚟講嗰個接觸點係最好嘅。呢10個接線柱咧已經接晒落啲器材度啦。咁最後呢個咧 Keyless 咧就用一條電源線接落呢個位，另外一邊咧就插去嗰個電源嘅長蘇度。呢度仲有一個 10T 咧，咁我就
用佢一條地線咧，就插落嗰個另外一個電源嘅地位度，咁就成個接駁過程咧就完晒啦。今次測試呢個 Olympus 1010咧，咁全套接駁好之後咧，發覺有幾個位咧，我印象特別深刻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插個 Keyless 嗰陣時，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已經有個電源處理器㗎啦，咁但係再插個 Keyless 落去咧，都聽到有明顯嘅分別，背景更加靜，因為佢呢個潔淨器嘅作用咧，就係處理翻嗰個地線同中線嗰啲噪聲干擾嘅嚇。咁我自己本身嗰個電源處理器咧係針對個火線嘅，咁變咗兩個就冇衝突。咁而家加咗個 Keyless 落去咧，嗰個背景更加寧靜。用 P4 嚟講咧，嗰個高低嘅伸展咧係更加暢順，弱音細節聽得更清楚。另外最後加埋嗰個 Magma 低頻咧，佢個下潛更加好。咁我哋譬如聽聽萬麗啦，開頭嗰幾下，我喺度聽咧已經覺得佢係低潛咗嘅，下潛咗嚇，更加實淨嘅。咁另外，如果你話聽一啲小提琴嗰個咧嘅 Eric Fetman 咧，佢嗰個細節咧係好清晰，一啲吉耳都冇。咁個弱音細節咧出到嚟，佢嗰個擦弦聲咧全部好清晰咁樣聽晒。咁仲有一隻咧就係大粒麥Warm Your Heart 嗰個啦。咁佢把人聲咧好有磁性，嗰喉底聲咧係好現。同阿 Linda 咧嗰個定位咧一左一右係好高，人聲高企，咁就嘴型都好細啊，收得。整體嚟講咧，呢一個地盒俾我喺呢度嘅印象咧，就係嗰個音場咧好闊同埋好靜，音樂咧好連貫性嘅，嗰個氣氛係好好。